師傅今集到羊仔咯，羊仔今年會唔會係羊股咧？哦，年年都係羊股嘅，如果俾人呃嘅時候，係啊，如果唔俾人呃咧就唔使驚，係啦。嗱，今年咧隻羊咧，嗱雖然咧羊有樣嘢好嘅，我哋今年係馬年就五味合，我哋叫做合太歲。合太歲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個太歲係今年最大嘅人物或者係事情。你咧就合住佢，即係話有個好強大嘅朋友，有個靠山喎，好似係啦，有個大靠山。咁啊，你好嘅星咧有太陽星同埋天空星，咁啊衰嘅星有晦氣、黃番同埋板安。我講一講太陽星先。太陽星咧，我哋係當外邦人咁睇，或者外邊。係嚇。如果你今年咧係羊年嘅人咧，你個工作事業上係經常要同外地或者外國人接觸嘅咧，你掂啦，因為太陽星咧係代表外邦人，佢會睇住你啦。照住你喎，真係。咁古時咧就因為冇乜啲地域比較細啲嘅，我哋咧隔離省、隔離村咧都叫外邦人嘅。而家咧就即係地域大咗啦，咁我哋都會當外國人。咁我喺香港住揾個九龍嘅人睇。古時一定得㗎，你嗰舊時咁容易喺香港島走過九龍，係啊。但係而家就唔得啦，一定要即係可能係飛機或者至少都搭個船。係啦，即係你起碼香港去深圳啦咁樣啦。咁你今年你會幾好嘅，同埋如果你係做創作咧，因為天空星係解創作。如果你話係室內設計啊、服裝設計啊或者起樓啊嗰啲建築師咧，今年咧你隨時有機會咧接觸啲大嘢，咁啊能夠你即係一展你嘅長處。所以咧今年咧羊年人咧喺呢個馬年咧真係幾掂㗎啲事業。咁事業好之後啦，咁啊跟住財運就自然好咯喎。財運唔錯嘅。除咗你自己本身嘅正財收入好之外咧，即係你單就多咗啦，或者你喺外國做嘢嘅時候咧，動中取財啦。仲有一樣嘢好處係咩咧？如果你係做設計嘅咧，因為你經常諗嘢，所以咧你除咗諗自己嘅本業之外咧，諗下六合彩啊，諗下啲股票 number 啊，諗下好唔好沽空啲 bitcoin 啊嗰啲咁嘅嘢都得嘅。你今年因為 creative 啊，所以諗多啲嘢。諗嘢，咦？咁即係可能係幫得到手喎。你今年諗嘅嘢可能將佢成真喎。係啦，六合彩號碼嗰啲可以諗多啲啦。呢個緊要，呢個緊要啊！即係除咗正財之外，偏財都可以諗下呢啲嘢唔同嘅方向。唔係，因為你有創意啊嘛，咪諗下，因為我接觸好多人咧，有啲師傅都係啦，諗咗啲六合彩點樣中嘅方法啊，嗰啲咁嘅嘢噶嘛，你都可以試下噶。你得你就話俾我知就得㗎啦嚇。好啊，咁啊健康方面又點咧？健康麻煩啲喎，嗱你有板安啦呢啲咁嘅嘢咧，代表咧啲交通有問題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其實咧，你點講咧？每年你話交通有問題，其實都好穩陣嘅。我哋又有一啲外來嘅車入嚟，可能佢未咁熟我哋嘅規則。係啦，唔係可能啊，已經係知道睇到好多鋪咧都唔熟我哋嘅規則。我哋少部分嘅啫，嗰啲。係啦，所以香港政府咧就好穩陣，叫大家攬定安全帶多啲。同埋裝定多啲嘅嗰啲柱喺度，即係安全啲。係啦，係真係醒啊！香港政府就有遠見啦。係。咁啊，記住咯，如果你係羊仔咧，今年咧就上落交通有問題啦。另外咧，你黃翻呢啲咁嘅事情咧，亦都係容易有疾病嘅。咁唔緊要啦，你平時做好啲嘅，即係做多啲運動啊，預防下你嘅身體嗰啲檢查啊，做多啲就冇乜問題㗎啦。但係記住交通嗰方面咧，隨住我哋而家香港成為大灣區嘅一部分咧，你自己真係要當心啲啦。小心啲咯，即係過馬路睇清楚先，真係嗰啲唔可以亂過馬路嘅。係啦，就算幾時夜晚都唔好亂過馬路。咁梗係啦，唔啱㗎，唔啱㗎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跟住就係呢個愛情係點？愛情點啊？今年你如果你中意識洋人嘅，或者識外邦人嘅，咁你就啱晒啦。因為咧，太陽呢粒星咧係代表你喺外邊咧會有運行或者外邦人。異地姻緣。係啦，異地姻緣。嗱，異地姻緣咧其實有幾種嘅，一種咧就係你喺香港大就走咗去加拿大讀書，喺外加拿大識咗個人，咁你又係異地姻緣啦。或者咧你兩個都喺香港大，但係你走咗去日本旅行，喺日本大家相認啊，大家開始嘅都可以叫異地姻緣嘅。
所以今年多啲咧，為咗你個愛情咧，出外去外邊走走。但係如果你話已經有另外一半咧，哎呀師傅咁唔得喎，又去外邊識，咁你咪帶埋另外一半一齊去外地咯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就冇呢個問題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就減少呢個問題啊。因為婚外情啊，或者嗰啲咁嘅我哋叫越軌嗰啲咧，就唔係淨係生肖咁簡單，睇埋你個八字嘅。咁好似都 OK 啊，即係羊仔喺今年呢個馬年入邊真係幾唔錯，幾多分咧？今年有成8分㗎。哇，好高分喎佢。所以咧，今年大家睇住啦，羊仔有邊個人咧做代表人物咧？大家都好中意佢隻股票嘅。係。阿 Bill Gates。好中意啊！係啦，可以睇一睇阿 Bill Gates 今年有冇運行。我哋可以望實啊，到時就真係。好㗎，咁啊，留住我哋下一集仲勁嗰個。冇錯，下集再見。